甚至有啲人壓住個梳化嘅扶手都有嘅，先至會得到呢個快感。用手咧就覺得冇乜快感啦，即使睇住 A 片。咁如果從伴侶做愛喺陰道咧，個快感更加少嘅。第二個特徵就係我哋不斷去壓住陰莖嗰個部位，摩擦嗰個部位咧有啲特別厚嘅皮嘅，有啲男士會有。第三個咧就係男士睇 A 片嘅時候咧，更中意後入呢啲咁嘅視覺嘅，因為咁樣會接近佢壓床嘅經驗，讓佢更容易獲得快感。而真實做愛嘅時候，呢啲男士咧可能會覺得女上男下嘅方式或者後入嘅方式咧比較有 feel 嘅。相反，傳教士嘅體位，即係男上女下嘅體位咧，就好容易硬唔起嚟，因為傳教士呢個體位其實個陰莖唔係好似壓床板咁有壓力，係冇乜壓力嘅，亦都冇乜大面積嘅摩擦，所以好容易覺得唔習慣，冇乜 feel 嘅。